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Our Radio 國術頻道武術討論區嘅版主個路個人。咁我哋今日咧訪問嘅咧就係呢個比較少聽見嘅羅山派嘅張文清師傅。張文清師傅你好啊！大家好。我想問下咧，本身羅山派咧嗰個歷史來源同埋特色有啲咩㗎？我哋個歷史來源咧，基本上我哋功夫就來自呢個福建少林寺第一代傳人郭傳師傅咧，就係我哋嘅創派祖師爺。咁佢又喺福建學滿師，翻到自己鄉下。我哋郭傳師傅嘅鄉下就係羅山，所以定名為羅山派。明白。咁我想問下咧，羅山派嗰個而家香港啊或者國內個傳承啊係點嘅咧？因為國內裏邊咧一樣有我哋嘅羅山派嘅傳流喺度嘅。但係咧就因為國內咧而家嗰個經濟啊各樣咧都係好緊張，所以咧就練武嘅人已經係少咗。咁我哋羅山派嘅功夫咧就已經係比較少人練啦。明白。咁而家香港方面咧？香港方面咧就打正旗號係羅山派咧，就得我一間係打正羅山派嘅旗號去教授呢個羅山派嘅拳術。明白。咁我想問下咧，羅山派有冇啲譬如話一啲特別啲嘅兵器啊，可以同我哋觀眾分享下？其實特別嘅兵器咧，基本上兵器咧就都係幾樣嘢。第一，我哋係最緊要係學識用棍，兵器之中我哋要學識用棍。第二樣係落刀，第三樣嘢我哋就係會學識呢個鐵針。但係我哋鐵針咧好多人都唔明係乜嘢。其實鐵針咧你都會聽到咧。如果喺國術界咧，你會聽過客家鐵針。其實咧，我哋用客家鐵針咧，個分別都係冇乜分別，只不過咧佢就會長啲嘅。我哋嘅鐵針咧就會比佢短好多，就比較係貼身啲用。明白。咁可唔可以話師傅可唔可以攞一兩頭先講嗰樣兵器俾我哋睇下？我哋先攞一個叫做鐵針俾你睇下，因為鐵針咧就會比較少睇到。明白。呢樣咧就係我哋羅山派嘅鐵針。其實鐵針顧名思義咧都係鐵做嘅，由我呢個位置到尖位都係以鐵嚟做嘅。明白。每一段係木嚟嘅。係木棍嚟嘅。係冇錯。好。但係用鐵針咧，其實咧一定要識用棍，你先可以識用鐵針。因為鐵針其實咧係可以刺、打、抽、劈，其實呢啲動作咧，你係有棍嘅動作咧，你先至會識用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根本攞起嘅你都唔識點樣去運作。明白，即係以棍術為一個主要嘅練習。棍術係一個藍本。明白。就咁樣。咁我哋講第二樣嘅，咁我哋有點樣講呢啲咧？有幾種叫法，我哋叫咧就叫鐵尺。明白。但係好似日本人就叫西，但係咧我哋會係用一對嘅。即係一用就一定要用雙邊嘅。唔係，咁啊視乎個人喜好啦。明白。練習咧就一定係會用一對收，我哋咁樣叫收放，但放出嚟好多時就會做到咧一放一收，呢就係唔錯，呢就會收，調翻轉呢就放，就呢就收，呢個咧就係呢個就收嘅就係防，出嘅就係攻，即係一樣係攻防兼備嘅動作去配合嘅。明白。因為呢個始終都係短兵器，都係要埋身，就唔同長兵器。長兵器咧就係始終都係會有距離，呢啲都係緊身嘅動作嘅兵器之一。明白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仲有係最基本上，我哋係會講到棍啦。棍係我哋主要嘅第一樣，學所有兵器之中係棍，一定係要學先。我又想問下羅山派嘅棍術咧，有冇話一定要幾多長度啊之類㗎？其實棍嘅長度係因人而異。明白。你矮嘅俾支長棍你就算發揮到你都係累贅。明白。棍係冇分長短。如果你係棍係學得好嘅，俾支短棍你一樣係可以做到應該要做嘅動作。但係如果話俾支長棍你嘅，你更加可能會瀟灑。明白。
呢個呢度。